好，大家好。嗱，今日我哋嚟到屯門市中心嘅輕鐵站，係啦，咁啊有來回方向啦，係咪？即係交通好方便啦。係啦，今日唔係帶大家睇樓，係大家從呢個市中心方向我哋喺個輕鐵站啦上返嚟，咁跟住我哋今次係去睇邊間學校呢？條路係點樣呢？嗱，今次我哋會係去置樂嗰邊，即係有菜章角啦，有屯官啦咁。咁其實呢邊咧，喺呢邊咧有何亞東小學啊，有啲網遮咗係啊。咁啊有何亞東小學啊，有可藝中學啊咁樣嘅。咁但係今次我哋唔行呢邊住，咁我哋去咗菜章角同埋屯官先。咁啊喺呢邊去。又睇下行過要幾耐啦。咁其實喺呢邊去咧，有兩個方向，有兩條路。第一條我哋可以經呢個華都商場，咁就行過去嘅。咁另一邊咧，我哋會選擇右邊咧，就會經柏麗，即係有好多唔同補習社喺裏邊。我哋可以經嗰邊過都得。咁我哋今次選擇經柏麗過。我諗呢個地方好多人都熟悉㗎啦，屯門市中心，即係都有幾個商場啦。咁啊，係啊，同學仔應該係食 lunch 嘅時間都好方便，係咪好多嘢食？平時呢個文娛廣場咧都好多活動，平時都好多係啊，啲學校啊，又或者社區啊、政府啊，都有好多唔同嘅活動會喺度舉行嘅。嗱，咁我哋喺輕鐵站上嚟啦，就會見到有屯門大會堂，咁隔離咧就有屯門圖書館，係啦，地下就係呢個屯門中央郵政局啦。其實我諗都唔使多介紹，應該住屯門嘅係好多家長、小朋友，甚至乎有啲畢業典禮各樣嘢都會嚟到呢一頭。點解我會帶大家行呢？因為始終去屯官啦，又或者去菜章角啦，除非係搭一啲 K 車嘅巴士，即係港鐵嘅巴士，可以去到喺附近喺嗰個新都商場對出可以落車之外咧，如果大家係依賴呢個輕鐵咧，多數都會選擇返喺市中心呢個站去落車嘅。咁嗱，呢度其實對面啦，都有間劉皇發夫人小學嘅。咁我哋喺呢度啦，柏麗。我諗都好多係咪家長？小朋友應該都熟悉㗎啦，由細個都應該嚟到大，係咪？有啲可能嚟足3、5、7年都係啦，仲喺呢個範圍係啦，有好多興趣班啦，有唔同嘅補習社啦，又有琴行啦咁樣。嗱，我哋會經過呢度，咁我哋就行落去先。呢度真係好多林林總總唔同嘅補習社，係真係好犀利！哇，咩牌子
都有，係啦，唔同嘅補習社都有，好似一個補習王國，係啦，唔同嘅品牌啦。咁咧，我哋會沿住呢度，我哋上去先。咁呢度都可以去得嘅，即係唔係淨係行華都可以坐到去。咁華都有個優點嘅，即係全程室內係嘛，即係唔使揼雨咯，唔使曬咯。咁我呢個位就應該係啦。今日陽光普照啦，咁啊要曬下啦。咁我又冇乜所謂，即係你問我又係啦，曬又會陪你行，落雨又會陪你行，係打風唔好啦，係打風就唔好。最緊要希望幫到大家知點樣行。嗱，其實喺我哋鏡頭，即係斜對面馬路咧，就已經遠處就見到屯門官立中學㗎啦。嗱，呢度前邊咧就冇行人過路處嘅，咁我會選擇返喺前端有個隧道，我哋靠左行先，好似揸車啊嘛，靠左行，我哋會經係啦。咁呢邊其實都有 lift 啦，有樓梯啦，我哋行落去。因為如果我哋再向前邊，要選擇過馬路都唔係唔得嘅，咁但係要兜一兜。咁啊，既然係咁，我哋不如喺呢個位啦。係啦，見到啊，有個寫住隧道，我哋會經呢度下邊行落去。呢度咧經常都人來人往㗎啦，係啦。咁我哋過完隧道咧，其實就會見到菜章閣啦。咁其實菜章閣隔離咧，就係屯門官立中學啦。咁我哋今次咧，我哋經菜章閣行先，係啦。每一年都有，佢哋都有好多活動去舉辦啦，都將好多好亮麗嘅 banner 都懸掛咗喺學校個鐵欄出邊俾大家去睇啦咁樣。可能平時即係冇乜家長專登望啦，咁我又覺得可以睇下、欣賞下，即係認識下啊。原來菜章閣都好多唔同嘅活動㗎喎，即係好多唔同嘅獎項喎，亦都會俾啲同學仔去參加啊、發揮啊。咁我哋咧就唔使過馬路嘅，一轉過嚟其實就會行前多2步，係啦，呢度就係菜章閣啦。哇，好大個 banner！咁亦都到咗咧。菜商會菜章閣中學個門口啦，咁我哋繼續向前行先嗱。而家係10分15秒嘅啫，咁又係啦，即係我平時都講5至10分鐘
其實就會去到學校嘅路程，即係好多時都係咁。當然啦，如果有同學仔選擇搭巴士或者去到新都附近落車咧，行過嚟就會再短啲時間啦。甚至乎，如果真係喺呢度附近居住，呢度置樂啦，呢度都比較好多小店，係平日都有嘢食啊，有啲嘢買啊，咁樣嘅。嗱，咁隔離我哋就到啦，屯門官立中學。嗱，咁我就補充少少啦。頭先所講嘅，即係喺新都商場啦對出啦，其實就會有我哋呢兩邊嘅來回線嘅巴士站咁樣嘅。咁新都廣場嗰邊咧，就係會去返呢個元朗啊，或者富泰村方向有唔同嘅巴士嘅。咁而喺呢一邊咧，佢個巴士站名咧都寫咗㗎啦，屯門官立中學，亦都係有唔同嘅線嘅。如果大家經返呢個位行返過嚟咧，屯門官立中學或者菜章角咧，其實又係幾分鐘就可以落車啦。咁啊，頭先介紹過啦，如果我哋係經輕鐵，係啦，就會遠啲啦。咁但係其實都係講緊10分鐘嘅路程，咁所以係啦，大家又唔使太過擔心究竟每段路要行幾遠。好，今次就介紹到呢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